強者？呢樽係咪強者？你諗下佢嘅濃度又高，激活又高，吸收又快，持久度又耐。你點會唔食佢啊？除非你話我唔需要激活嘅啫，我已經靚爆鏡啦，咁啊梗係唔需要啦。但係如果佢唔係喎，食下都好喎，大佬靚到咁喎，咁你真係要試呢個啦。呢個咧，如果你哋食緊嘅所有嘅 collagen 啊，即係嗰啲飲用條啊，嗰啲全部係冇關係㗎，可以加埋一齊嘅。呢個係再生成你自己個體內嗰個嘅，即係嗰個嘅個好處啊，同你再激活嚟嘅啫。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呢個咧純粹唔需要講啦，一定係靚噶啦，以靚為主嘅。呢個係智能嫩顏，智能嫩顏就係呢樽嘢啦。11月嘅智能嫩顏，呢個係山茶花嘅精髓 EGT 嘅抗糖養顏丸。你要靚嘅，靚到極致嘅，靚到美麗動人嘅，要美白，要淡斑，要抵抗黑色素嘅，就係呢個。哇！偉仔都想攞幾粒係咪？你呢幾日係咪有大 job 啊？一你攞個膠袋，一攞膠袋倒幾粒，呢幾日試先。不得了啊！真係不得了啊！呢個唔係同你講笑啊！呢個仲要找緊我哋，你知唔知呢個 PDRN 係食落口嘅 PDRN 啊？唔係搽面啊！呢個係找緊咗我哋嗰啲嘅 collagen 嘅生成啊！即刻合成啊！同你諗下幾勁啊！咪就係咯，齊晒㗎啦！仲要增加翻我哋身體嗰個嘅新陳代謝啊！呢個因為有山茶花籽嘛，除咗美肌之外，仲要我哋身體都係活化緊，令到我哋新陳代謝係改善，同埋令到我哋控制體重、減脂、抗糖，即係唔係靚咁簡單。哇！又瘦又靚喎，又瘦又靚，飲咗食咗美白針，因為佢係有還原型嘅谷胱甘肽，可以食嘅美白針，媲美。山茶花籽頭先同你講啦，又抗炎症啦，又抗糖又抗脂肪啦，你聽都聽到咁多啦。仲要麥角硫因啦，頭先我講到一大堆啦。你諗下，仲有脂化性嘅維他命 C， 幫我哋係4倍嘅快吸收，5倍嘅停留性，夠啦。4倍吸收，5倍。你平時搽面搽嘅 PDRN， 你食埋落肚；你平時搽面嘅谷胱甘肽，你食埋落肚；你平時搽面嘅麥角硫因，你食咗落肚。你平時嘅 PQQ 嘅濃度係20 mg， 好多㗎啦，20 mg 等於4噸嘅番茄，同埋 PQQ 係可以延年益壽，同埋可以幫我哋人咧係全個身體係活化咗佢，另外係優化翻我哋細胞嗰個嘅線粒體啊！你諗下，可以優化翻我哋嘅線粒體啦，平衡我哋嘅情緒啦，提升我哋嘅睡眠質素啦，提升我哋嘅個人嘅活力啦，提升我哋個人嘅專注力，減少我哋嘅壓力，減少我哋嘅疲勞，所以佢就叫做青春因子。所以點解我叫佢呢一樽嘢叫青春因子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哇！不得了！你要倒翻啲酒係咪？PQQ 直頭係變 QQ 添啊！真係變 QQ， 唔係同你講玩啦。所以呢一樽基本上咧係包羅晒所有嘅優點。萬眾於一身，但係大家唔好忘記，佢最先決嘅條件就係佢有山茶花籽，山茶花籽，仲要佢其他全部都係高濃度、易吸收、強效停留喺身體，令到你唔會咁快流失。4倍停留。係啊，夠唔夠啊？夠啦，一日都係24小時。咩人需要咧？嗱，一陣間抽茅獎咧，我就即刻開工㗎啦。嚟啦！咩人需要咧？皮膚暗沉嘅需要。皮膚嘅啲顏色唔均勻嘅，你需要；皮膚鬆弛下垂嘅，有冇呢啲朋友仔？你需要；已經有色斑嘅，即係雀斑啊，或者一大笪嗰啲斑啦，你需要；有皺紋嘅，你需要；有痘痘印嘅，或者有疤痕嘅，好難消退嘅，你需要啦；皮膚乾燥嘅，你需要啦；油光滿面嘅，又乾啦，但係又油淋淋嘅啦，你需要。呢樽係法寶嚟㗎。呢個保健嘅功效，維持翻我哋身體所有，活化翻我哋身體所有嘅細胞嘅活力。另外啦，修復翻我哋身體嘅 DNA， 消除嗰啲嘅自由基，改善翻我哋皮膚、我哋身體嘅糖化嘅問題。哇！你諗下，改善翻我哋肌膚嘅鬆弛啦、又下垂啦，幫我哋提拉緊緻啦，補翻我哋水啦，減淡翻我哋嘅皺紋啦，美白去面黃啦，令到我哋肌膚有彈性、有光澤啦，令到我哋身體可以做到激活翻我哋嘅身體，令到我哋身體可以能夠抵抗力增加啦，改善翻我哋嘅記憶力啦，唔會懵盛盛啦，瞓得着覺啦，又屙得到啦，哇！又食得落啦，保護翻我哋嘅大腦啦。仲可以提神醒腦啦，延緩衰老，齊晒啦！齊晒啦！齊晒啦！所以點解我話11月呢一樽係膽就係咁解啦，得唔得？
嗱，呢家聽到咁多啦，係咪好緊張先？呢家我叫偉仔黐貼紙，呢家開抽獎名單，好唔好啊？開抽獎名單先。開抽獎名單之後，偉仔就貼貼紙。總之我講個秘密俾你聽，一陣間偉仔開個關鍵字出嚟，你平時買一樽只係食到1個月。今日偉仔開個編號俾大家，買一送一，仲要送多支洗頭水或者護髮素俾你。哇！阿小幫手，喂，小幫手你都要，你又食兩粒，你行翻過嚟。好，你要食兩粒，五個幸運兒啊！阿小幫手知我講咩啊？我呢幾日都要食，你又想要啊？讀啦你。嚟啦，第一位 Carmen Chan， 哇！第二位金鳳婆婆，係第三位嗌佢婆婆啦，佢少女嚟㗎咋。金鳳少女，係第三位 Alex Ho 啊，唔係Alice Ho 啊，係第四位 Kofi Young，第五位 Pinky Yu，恭喜晒你哋！恭喜晒大家嗱，5位朋友仔就抽咗啦。偉仔啊，你問下大家想唔想要我頭先呢樽嘢先？想要嘅打我要字先。嗱，唔想要都費鬼事開曲啦，大佬啊！要唔要？我頭先我講晒俾大家聽㗎啦，佢嘅好處係啦，嗱，超級好處啊！想唔想要先？想要偉仔就開曲，唔想要啦就算數。呢一樽基本上係膽嚟㗎啦，得唔得？好耐冇抽中啊！頭先抽唔抽中啊？抽中啊！抽中咗啊 Carmen 咁咪好咯。呢樽係膽嚟㗎，仲要呢樽出邊賣緊係568蚊一樽啊！有效期2027年嘅10月。今日買一送一，點會唔要啊？你哋冇聞嘅咩？你哋唔使增強抵抗力咩？你哋 BB 機嚟嘅咩？你哋唔需要抗氧化咩？唔需要抗糖化咩？唔需要抗脂咩？你知唔知山茶花籽啊？抗糖抗脂肪嘅吸收，令到你纖體。糖分影響我哋嘅衰老嘅元兇，我哋嘅色斑都係因為我哋嘅糖化，我哋嘅皺紋、我哋嘅凹陷，影響我哋嘅 collagen 嘅生成，都係我哋嘅糖化，同埋我哋個人啊年紀大。